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咧就想介紹一款咧非常簡單易做嘅湯水啦。咁呢個湯水咧，佢可以滋潤喉嚨啦。咁同埋咧，對於止咳咧就係非常有效嘅。咁尤其是咧最近嗰個肺炎咧，其實都係都傳播得好犀利嘅。咁我就見到好多朋友啦，咁佢即係最近如果即係中咗招啦，咁佢哋好多時候咧就咳得好犀利嘅。咁就算咧變咗陰性之後咧，個檢測陰性之後咧，佢嗰個咳咧都係仲未停到啊。咁所以咧呢個龍脷葉嘅水咧就非常好嘅。咁喺街市咧，呢啲咧就係龍脷葉嚟嘅新鮮。咁你喺街市買一啲中草藥嘅嗰啲檔攤咧就會有得賣㗎啦。咁呢度咧就係10蚊有2兩。咁咧通常咧你用1兩或者2兩都 OK 嘅。咁呢個今次煲嘅份量咧都係4人份量到啦。咁我就係買咗2兩，咁我就用咗1兩多少少咁樣。咁剩翻啲咧就我會覺得係如果飲完之後都仲未清嘅，咁你可以遲少少咧就再煲多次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首先就清洗下佢啦。咁龍脷葉咧個性質係平和嘅，咁佢個味咧係少少好淡同埋甘淡味嘅。咁佢有清熱潤肺嘅功效啦，又有化痰止咳嘅功效。咁而且咧喺記載咧就話將龍脷葉同豬肉咧一齊嚟煲湯咧，就可以係降痰火同埋醫咳嗽嘅。咁龍脷葉咧，我哋翻嚟洗嗰陣時咧，就最好揾塊布啊咁樣咧，就係即係一邊洗一邊抹下佢啦。因為咧佢都好似有一啲塵啊，有啲沙啊咁樣嘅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青橄欖啦。咁青橄欖咧對於止咳又係非常有效啦。咁呢度咧就買咗10蚊有4兩。咁我又係用咗大半啦，咁啊剩翻幾粒，又係留翻下次。即係如果飲完一次之後咧，仲需要再飲嘅咧，咁就可以用剩翻嗰少少材料咧，就用嚟煲。咁係煲一個人嘅份量嘅。咁而家咧就煲咧就一家大細飲嘅，咁啊4人份量。青橄欖咧就有消腫利咽嘅功效啦，又有生津解毒嘅功效。咁佢特別對於喉嚨痛啦，或者係食物中毒啊，咁都有一個幫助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有消炎消腫嘅功效啦。咁所以亦係可以滋潤喉嚨。咁好多時候咧，青橄欖咧直情係水果嚟嘅，係可以空口咁樣就攞嚟食嘅。味道咧就甘酸。咁佢又含有大量嘅水分啦，同埋多種嘅營養物質嘅。咁好啦，另外呢包咧就係石黃皮啦。咁石黃皮咧就有一個好好嘅止咳功效嘅，尤其是咧一般輕微嘅感冒啊、發熱或者係慢性支氣管炎啦、咳嗽啦，都可以用石黃皮嚟治療嘅。咁佢嘅藥性咧就比較平和啦，咁所以咧小朋友都係適合飲用嘅。咁尤其是對於小朋友有痰火啊，或者嗰啲小朋友成日都好多痰咧，都可以用石黃皮咧嚟作一個治療嘅功效嘅。咁但係我哋洗石黃皮嗰陣時咧就要小心啦，因為咧佢成日都會有一個位咧係好尖，亦係好硬嘅。咁如果你即係唔留意咧，即係一摸落去咧就好容易拮親自己嘅手嘅。咁你所以洗嗰陣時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咁啊清洗乾淨佢啦，又係用塊布咧擦洗下個外皮，因為佢外面咧都會好似有啲即係啡啡地色啊咁樣嘅泥土啦，或者係塵啊咁樣嘅。第4個材料咧就係一啲南北杏啦。咁南杏咧就可以潤肺止咳啦，亦係生津開胃嘅。咁北杏咧就有止咳平喘嘅功效，同埋潤腸通便。咁不過咧，佢哋嘅份量咧，如果用嚟煲湯，南杏咧就佔4啦，咁北杏咧就佔1。咁南杏咧就係甜嘅，咁而北杏咧就有少少苦味嘅。咁同埋北杏咧就係
有少少微毒嘅，咁所以咧就通常我哋就會南杏多啲嘅。咁不過咧呢啲如果你買嗰陣時咧，藥材鋪應該都會同你即係混合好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咧嗰個青橄欖咧，我哋可以拍扁佢啦，又或者係將佢斬開佢都可以。咁你拍扁佢咧，就等佢容易出味啲。咁我哋會揾塊布咧，即係濕濕地咁樣嘅布咧，咁包住佢咧，佢就唔會彈開啊咁樣啦。咁同埋拍嗰陣時，嗰把刀咧都要重身啲嘅，因為如果你把刀唔夠重身咧，又係好難拍到佢嘅，因為佢都好硬下嘅。咁好啦，個青橄欖就係咁樣啦，拍扁或者斬開啦。咁而個石黃皮咧，你都係要輕輕咁樣拍扁佢嘅。咁啊唔使太大力嘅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拍到佢扁晒㗎啦，或者啲汁咧彈到周圍係㗎啦。咁好啦，啲材料預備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預備啲水啦。咁呢度咧有3公升水嘅。咁你凍水落又得啦，水滾落都可以嘅，兩樣都得。咁你就將啲材料落咗落水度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煲翻滾佢。咁我就裝滿少少啦。應該咧就係有去到3.5公升倒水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因為咧，其實你煲完之後咧，都係當水咁飲嘅。咁好啦，冚翻埋蓋咧，就再煲翻滾佢。咁煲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轉細火。咁轉細火咧，就煲佢1小時。咁1小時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嚟飲用㗎啦。咁尤其是咳得犀利嗰個咧，就要飲多啲。因為咧，而家咧我煲嚟咧都係一家大細都飲得嘅。因為平時作為一個保健嘅湯水咧，間唔中咧都可以煲呢個龍脷葉、石黃皮、青橄欖水咧，都係對我哋嘅喉嚨啦，增強我哋抵抗力咧就非常好嘅。咁而家呢個湯咧就煲咗1個鐘㗎啦。咁你可以隔咗啲渣啦，淨係飲個水就得㗎啦。不過咧，青橄欖咧，如果你鍾意食嘅，都可以食埋嗰啲青橄欖嘅。咁始終佢都係會有一個潤喉嘅功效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呢個止咳嘅龍脷葉、石黃皮、青橄欖水咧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